之後唔為意，或者瞓着咗咧，一後咁樣。嗰啲唔係電話聲。而家係深夜11:42。而家氣溫係26.1度，時間係深夜11:47。而家11:48。而家係深夜11:49。嗱，地下濕晒嘅又係。嗱，前邊咧就冇濕嘅，你望下，前邊冇濕嘅。而家係11:50已經。個熒光幕咧，個光暗咧，佢校咗。以前咧，而家係好光嘅，佢都暗咗啦，係咪？呢度冇濕到嘅，淨係我緩步跑嘅位置咧濕咗嘅啫。即係我要行去緩跑徑嘅位置濕咗啦。呢啲咧全部冇濕嘅。嗱，而家係11:50，我等佢11:51啫，都就嚟到。嗱，而家11:51。今日2024年4月4號星期四，深夜11:51。而家開始緩步跑。時間深夜11:52。第一個圈冇人。11:52。時間深夜11:53。半個圈完，而家第一個圈。冇人啊！11:55。呢度都冇人。時間深夜11:55。第一個圈就完，呢度有人。時間深夜11:56。第一個圈就完。時間深夜11:56。第一個圈完，第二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:57。第二個圈。
時間深夜11:18。第二個圈1個半圈完。時間深夜11:59。第二個圈嗱冇人嘅。而家凌晨12點正。而家凌晨12點正。4月5號星期五，第二個圈。時間凌晨12:01。第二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01。第二個圈完，第三個圈開始。12:02。第三個圈。時間凌晨12:03。第三個圈。2個半圈完，而家第三個圈。時間凌晨12:04。第三個圈。而家12:05。凌晨12:05。第三個圈就完。而家12:06。而家凌晨12:06。第三個圈就完。時間係凌晨12:06。第三個圈完，第四個圈開始。而家凌晨12:07。第四個圈。而家凌晨12:08。第四個圈。3個半圈完，而家第四個圈。時間凌晨12:10。第四個圈。時間凌晨12:11。第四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11。第四個圈就完。而家凌晨12:11。第四個圈完，第五個圈開始。時間凌晨12:12。第五個圈。時間凌晨12:14。第五個圈。4個半圈完，而家第五個圈。而家2:37。嗱，冇問題㗎，咁個 video 唔好啱間上載又唔到啊。
時間凌晨12:15，第5個圈。時間凌晨12:16，第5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17，第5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17，第5個圈完，第6個圈開始。時間凌晨12:18，第6個圈。時間凌晨12:19，第6個圈。12:19，5個半圈完。時間凌晨12:20，第6個圈。嗱，剛才又開始有啲風，之前今日成日都冇風㗎。時間凌晨12:21，第6個圈就完。有一男一女啦，瞓咗度。時間凌晨12:22，第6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22，第6個圈完，第7個圈開始。時間係深夜凌晨12:23，第7個圈。又上個圈個人。時間深夜12:24，第7個圈。6個半圈完。時間深夜12:24，第7個圈12:25。佢延遲咗我左邊嗰邊26分啊！佢阻住咗我。時間凌晨12:26，第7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27，第7個圈就完。時間凌晨12:27，第7個圈完，第8個圈開始。時間凌晨12:28，第8個圈。哇！我係先影咗咧出邊嗰人啊，之後咧咁啲咧有啲閃過嚟咧，閃咗兩下俾我，閃咗2下，殘咗我眼。時間深夜12:29，第8個圈。12:29， 7個半圈完，而家第8個圈。12:30，時間深夜12:30，第8個圈都有人，已經唔見咗啦。上個圈度有人喎，走咗咁快。時間深夜凌晨12:31，第8個圈就完。時間深夜12:32，第8個圈就完。
時間深夜12點32分，第9個圈。時間深夜12點32分，第9個圈，而家12點33分。時間深夜12點34分，第9個圈。佢幫我撳停咗，而家第二個視頻。時間深夜12點34分，8個半圈完，而家第9個圈。12點35分，第9個圈。時間深夜12點35分，第9個圈。時間深夜12點36分，第9個圈就完。12點36分，時間深夜12點36分，第9個圈就完。而家時間係12點36分，第9個圈完。而家時間係深夜12點37分。咁耐，我 suspend 佢先啦。而家都未完啊，真係。今次係用咗10 Mbps 啫喎，上次用咗好多喎。而家氣温係26.1度，而家係凌晨12點41分。食期。